而家係夜晚嘅9點啊，9啊，間屋係亂到咧，噔噔，成間屋係好亂。呢個人喺度玩電腦，乜都冇理到，周圍都係玩具，然之後好多衫，有幾個 game 攤晒喺地下，乜都未搞。唉，好，聽朝6點，唔係6點起身，7點出發。哦，5點起身，5點起身。嗯。我哋咧早到咗，而家咧坐喺麥當勞食嘢。我唔食嘢。我唔會食嘢。頭先講一次，你話幾多10:35。10:35，話10:25。一陣間我哋就睇下嗰個 boarding pass 究竟邊個先係準確啲。有答案啦。個 boarding time 係Yes， 9:55。我唔會食嘢。呢個嘢好唔好玩啊？好玩。好玩，你望住呢度 camera 得㗎啦。但好忙啊！好忙啊？點解啊？忙乜嘢咧？因為我 turn around 佢都會好忙。Polar bear。嚇 Polar bear。都要講 polar。啊！OK， 其實係入邊有個殼，我入去一陣啦。有呢個蛋糕啊，係咁㗎。係咁㗎啦。呢個都冇得㗎。咁我哋去嘅呢個。知咯。OK。Oh magic。OK， 咁咧我哋而家咧會嚟個級度，要聽個聲叮咚先係用。佢夠，玩啦！玩睇水啊！佢係咁做。可以嘛 ？OK， 聽嚟啦。慢啲，嚟啦，停。OK，搞正。好啊。
好暈啊，架機都暈啊，架機碌過嚟我度啊。I feel like we're never gonna fall. This is why Cat is here. When we're going out, we're gonna fall down. No, your eyes. I did not look. Like every time I 似แล้วชี้แล้วชี้ด้วย เอาพูดจริงพูดจริงปะ Hello，我哋而家咧係睇弟而家係望住緊出邊有個 orca 嘅，而家係未有嘅。但係咧，你今日玩咗啲咩啊呢個 jellyfish 嚟嘅？Jellyfish 咩？jellyfish 㗎，有眼跟住拋晒 jellyfish 㗎嘛？係咩？好唔好玩啊？呢度？呢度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我要踩馬路啊！你要睇馬路啊！小心啲，唔好撞車喎。OK。我哋要過咗我哋個 target 係要過咗前面個黃色車先 ，OK，Go，俾心機，專心啲，望喺前面，去。芒果糯米糍。芒果糯米糍。弟弟係咪買咗兩個拉人啊？係啊。買俾邊個咧？嗌同哥哥小明啊。嗯。
你同哥哥同埋你，咁得意。好，你兩個開啊，睇下開啲咩出嚟。我想要呢個。 OK，弟弟你想要邊個嘅咧？你最想要邊個啊？呢個同埋呢個同埋呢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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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OK，即係是但一個都得啦。係啊，呢個靚，我覺得我中意嘅呢個。有嗰啲我都喺度第一個。弟弟開唔到啊！會有 elephant 得唔得啊？可唔可以？最中意呢塊牌係咪啊？